啦，就火炭啦。你驚嘅可以沙田再報。我而家落車報警啊！你報警你都拖落車，而家落車報警。我想問你落車，你俾佢知落車啊！你有冇你知佢落車？啱啊，揾警察啊！你有冇知佢落車？而家揾警察啦！你講我啊，佢而家講。揾警察啦！你揾啦！而家揾啦！屌你老母得㗎，而家嚟沙田落啊！而家沙田落啊！打人啊嘛！邊個打人啊？你打人咯！點而家落去警察白痴嚟咯，唔係。落啊！而家嚇，而家落車啊！我點解要落車啊？落車報警啊！我都未到站，我落咩車啊？而家到站啦，警察喺度㗎啦！你報啊！你而家衝啊！你都傻嘅，你自己落啊！我而家沙田就同你出。嗱，你自己出。而家咁多人睇住啊！嗱，呢個打人啊，沙田啊，沙田落車就玩啦。沙田就報警啦。報警都唔報警咯。係啊，你報警都差佬嚟咯。唔緊要啊，我而家帶你出去啦。你叫上嚟啊！我唔得唔落去啊！唔緊要啊，而家落啊！咁多人睇住啊！嗱，轉頭打人唔該，睇閉路電視，跟住俾證據。嗱，而家沙田落啦，就喺月台報警啦。你得閒你錄啦，我都唔得閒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咁嘅大陸人係咁啊，打人啊嘛，打人啊嘛，係咪應該落月台揾警察啊？有證據打佢咪報警係咯。咯，有證據就報警咯。而家咪落車報警咯，係咪啊？而家俾佢走啊？係咪啊？佢而家走啊嘛。我幾時走啊？火炭你已經唔落啦，而家沙田落啦。咁我都未到站，落咩車啊？沙田報警啊！報警呢個報咯。有警署你嗰個站。你叫住警察嚟咪得咯。唔緊要，我而家嗌你出去揾警察。我點解出去啊？唔緊要，我而家出去揾警察。你打人啊嘛，我而家唔俾你走啊！你打人啊嘛，嗰度有閉路電視睇到啊！你打人啊嘛！你憑咩鎖我手搶我手機啊？唔係啊，你咪揾警察咯。唔使，你而家睇邊度電視？你好啦，我而家揾警察啦。嗱，我而家再嗌你出去啊！你係我出去㗎？係啊你邊個嚟㗎？係啊，唔係你邊個嚟㗎？你係我出去㗎？你打人啊嘛，我唔俾你走啊！我話你打我啊！唔緊要，你出去揾警察就得㗎啦。你出嚟，你得閒。嗱，如果你打我，我一定保護自己啊！嗯，咁你唔好拉我啊！嗰度就有職員。唔係，你睇我做乜嘢啫？出去啊！揾警察啊！揾咩警察啊？揾警察啊！你而家打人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打我啊！真㗎！你唔好走啊！而家揾警察啊！你拉我做咩啊？你而家揾警察，你拉我做咩啊？保護自己啊！出去啊！你拉我做咩？你拉我做咩啫？而家出去警察啊！你拉我做咩？你叫而家警察啊？出去月台啊！你叫警察嚟啊嘛！而家出去你月台啊！你而家啱啱出嚟啊！出嚟啊！我出做咩啫？你驚咩啫？而家揾警察啊！而家睇住你嗰個閉路電視，出嚟啊！你拉我出嚟啊！你拉我做咩啊？出嚟啊！出嚟揾警察你拉我做咩啊！啊？你啊！出嚟揾警察啊！你拉我有冇資格拉我啊？出嚟揾警察啊！你老母啊！你打我啊嘛！打我！你打我！啱啊！而家揾警察。你去報警。去問佢啦。你去報警啊？唔得，我唔出去，我出去做咩啫？我唔出嘅，你跟車。你去報警啊嘛？你報使乜出去啊？去問佢嘛？打人嘛？你報啊！你九龍塘睇下冇人當值。我大會出咗嘅。咁樣大會報啊！你有冇開車啊？好。大圍啊，好唔好啊？大會揾警崗。好啊。打人啊嘛，大圍啊嘛，落啊嘛。職員嚟啊！你犯港條附例㗎，你打人㗎。你唔好諗住咁過癮啊！仲要閉路電視睇晒啊！你唔係嚇我啊！我香港大㗎，你唔使嚇我啦，我嚇大嘅。仲衰，仲衰，好惡啊你！唔夠你我喎。嗱，你而家係咪大圍落？跟住唔好俾佢走啊！佢呢兩條走啊！你哋要佢係唔肯喺火炭落車揾職員揾警察㗎，打人。點都要睇住㗎啦，咁多人睇住㗎啦。啱啱都拍咗片同佢講㗎啦，佢揾警察嚟同佢講啊，我有證據啊。樣衰衰，點解打人大晒啊？打人好叻啊？係咪職員嚟啦？等佢走啊！我落車啊！落車啊！大會咧？大會就咪落車咯。呢兩位嚇。